呢個咧係港島嘅走地橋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咁以前咧呢度係一個都比較闊啲嘅，係比較舊啲嘅地方嚟嘅。後嚟搞建築之後咧，就將呢度走地橋咧，就嗰邊係冇變嘅，呢邊咧就慢慢咧又修整咗之後咧，就形成咗一個咁嘅地方。但係好多嗰啲舊嘅，比我年紀大嘅嗰啲以前玩雀仔嘅咧。經常都會做嚟呢度咧，大家就聚一聚啊，傾下以往嘅事情啊咁。咁仲有大家對呢一棵樹咧，老人家嚟講就好似有靈性，裝香拜神都會對住呢棵樹講嘢嘅。咁所以好多嗰啲人都會喺呢棵樹嘅下邊嗰度咧，係會燒啲衣包啊，燒啲紙啊，燒啲紙紮嘅嘢。我媽媽咧就話啱啱住喺呢個位置嘅嗰棵樹對住嗰個窗口嘅，所以佢有啲咩事情嘅，佢就會喺裝香裝住一個香，咁啊對住棵樹去拜神。咁就覺得係人就精神咗。